個就係成本會計嘅第二個單元啦，即係我會咁樣叫啦，就係本量利分析同埋嗰個叫做決策，我擺埋同一課啦。咁所以你兩課咧跟我學晒成個成本會計嘅。咁呢個預告我哋睇乜嘢咧？咁最緊要就係話你本量利分析，佢有好多條式啦。咁阿 Sir 係咪淨係俾啲式你咧？就一定唔係嘅，會講俾你聽佢點解要咁睇或者點解要咁計。因為有陣時咧，你可能你學晒成個成本會計之後，跟住翻去再操啲財務會計咧，好快又唔記得咗條式，又要睇翻書，咁然後跟住日復日嘅，即係你去到臨考試之前係背式，跟住然後到期時佢考你嗰陣時咧，你就填翻晒嗰啲 unknown，即係填翻晒啲數上去，咁係最易俾人陰到嘅，因為佢知你背式，或者佢知你淨係死記條式咧，佢當其時就加好多嘢落去。好似2年前定係3年前有一條咧，佢玩嗰啲唔知乜鬼水上活動嗰啲設備嘅嗰個銷售組合咧，其實佢開始玩得好癲一樣嘢咧。以前我哋所講嗰個保本點，我哋係將嗰個固定成本除翻嗰個每一個賣出去嘅 unit 嘅嗰個邊際貢獻嘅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，佢知道你熟晒呢條式啦嘛，佢開始就話俾你知，嗱，加一啲叫做目標利潤落去嗰個係另外一條式，我哋有識啦。但係佢嗰次咧就開始玩啦，就係話其實我已經賣咗一部分嘅貨，可能我賣咗唔知咩4900幾個嗰啲滑浪板，我唔記得咗嗰條 exactly 係點啦，但係類似係咁。我賣咗嗰幾個之後，我再賣多另外嗰幾個產品賣幾多隻先至保本咧？其實你係要喺個分子嗰個位係咁喺度喐㗎。OK，即係你要冚邊條數，或者你依家已經冚咗部分，你剩翻嗰啲先攞嚟去冚剩餘嗰啲，叫你計個量咧。其實佢不斷同你喺嗰條式裏邊去遊走，咁你又唔可以話佢話你冇教過呢樣嘢喎。其實佢就係考你變通。咁如果你走去死記條式、死背條式咧，誠然啦，你真係唔需要，你直頭書都唔使聽，你直頭你書背晒啲式，跟住你入去考啊，肯定係衰硬嘅，即係你肯定係攞唔晒滿分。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每次都有好多層出不窮嘅方法去 twist 嗰條式，去令到咧你係要變通先至可以做得到。咁所以我係絕對唔鼓勵最後關頭去背式啦，或者你純粹死記式啦。例如我今日問你啊，嗰個叫做安全嘅嗰個距離啊，我哋有個叫安全邊際，其實佢係睇乜嘢嘅咧？咁有啲同學可能即刻答得到喎，佢可能答得到就話我哋距離保本點嘅距離咁樣。咁但係呢個距離又睇嚟做乜嘢嘅咧？佢變咗做率之後，你會唔會睇到第二樣嘢咧？咁呢啲係我精讀課程裏邊會講。其實嗰啲投資者或者嗰個用報表嗰個人，佢有咗呢個率之後，佢睇到啲乜嘢嘅 picture，睇到呢間公司係咪靠譜啊？又或者喺唔同時期嘅時候，經濟好經濟唔好嘅時候，邊間公司快死啲咧？其實佢係可以用呢啲安全邊際嗰啲比率去睇。OK，咁所以咧呢度我哋會學得好直接，好 practical，即係好實用嘅。咁你就會我相信啦，你睇完成課精讀課程之後，你係唔需要再睇翻啲式嘅，即係你係會記住點解佢要咁樣做，而你會有個感覺咧，點樣可以掃翻出嚟。咁呢度就係本量利分析，我會幫大家做得到嘅。咁頭先所講嘅銷售組合，我哋都會透過做好多題咧，去練到大家熟晒嘅手影。你有啲乜嘢要寫，有啲乜嘢單位一定要補足翻嗰度。OK，咁本量利就係呢度。咁然後跟住咧呢課咧，我亦都加插埋咧成個學生覺得最難噶啦，就係嗰個叫成本決策。咁成本決策咧，其實係真係歸納晒你之前所學嘅嗰個成本嘅形態啊、結構啊、類型啊、屬性啊嗰啲啦，跟住然後再夾埋邊際嗰個邊際成本法同埋吸收式成本法咧，跟住去同你玩呢一大輪嘢嘅。咁呢一大輪嘢其實係決定緊啲乜嘢咧？佢其實有6個 case，咁但係考得多咧係我紅點指住嗰啲。OK，包括你接唔接受一個特殊訂單，咁我相信大家操題多見到呢啲。咁以前仲有啲係咪真係去呢個招聘決定逆得衰啊？有機會就係話佢租唔租嗰部機，即係佢有陣時佢會決定租唔租一啲大型機器。咁點解呢度我冇紅點咧？就係話以前啲 past paper 多啲。
近嗰10年嘅 DSE 其實冇乜點樣考呢啲，咁我就唔着墨太多。咁第三嗰個咧，其實就係話你究竟自己做啊，定係向外買啊？我相信有同學仔一定做過，就係曲奇餅嗰啲。即係曲奇餅，我究竟向外買話，原來向外買我個邊際利潤好少嘅咁樣。咁但係我自己做咧，又唔見得特別好啊！即係計翻出嚟，我最終都可能向外買。又或者跟住我哋再玩得盡心啲咧，其實我哋仲有一個限制嘅一個要素，即係話我哋可能咧有陣時係人工嘅嗰個時間唔夠啦，又或者係機器時間唔夠啦。咁如果真係唔夠嘅話，我哋 under 一啲我哋所謂嘅限制嘅時候，咁我哋決定做邊樣嘢先咧？咁我哋都會係咁喺度做題。係咁喺度去講俾你聽背後嘅定義啊，你要注意啲乜嘢？你由邊度開始起步啊？令到你可以快速你知道自己由邊度起手。我相信 costing 最難嘅就係啲同學仔唔知道由邊個位度起手，同埋我究竟個 statement 裏邊要寫乜嘢，又或者我點樣部署嗰條點樣答。我可以好散收地去 absorb 晒所有嘅資訊，咁但是嗰啲嘢點樣好有條理地鋪翻出嚟咧？同學仔係弱嘅喺呢啲地方。OK，咁會唔會換咗個設備啊？又或者會唔會進一步加工定係再賣啊？咁呢啲咧依家少嘅。咁但係咧有一個成日考嘅就係六嗰個咧，就係話我哋淘唔淘汰咗一啲咧唔盈利嘅產品。我就咁講，我哋唔盈利嘅產品咧，同學仔一定會覺得喂，淘汰咗佢啦，你都蝕緊錢咯。咁但是我想同你講咧，有好多其實我下邊都有劇透嘅，就係話我哋其實有好多咧固定成本係慳唔到嘅，嗰啲叫沉沒成本。OK，咁如果嗰啲慳唔到，其實你係咪都使嘅要？OK，或者你係咪都要嚟緊要使啊？係避免唔到。咁你有陣時咧只要你嗰個新嗰個即係我哋所謂啊，你想淘汰嗰個部門嘅嗰啲產品咧啊。佢係有邊際利潤嘅，其實佢可以幫你冚翻啲嗰啲，咁所以我哋未必一定係不盈利嘅產品，我哋就要剁咗佢，我哋要計數。咁呢度咧就會所有 case，即係頭先我打咗紅點嗰啲 case 我哋都會喺實戰嗰度去討論啦。咁令到你咧係有信心地由邊個位開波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會學齊晒嗰啲乜個高低法啊，即係你點樣由，即係其實呢個係開初嗰啲成本形態嚟嘅，就係話。如果我有一個係結合咗嗰個叫做即係半變動成本，咁佢又有固定喺度喎，又有變動喎，我哋點樣計翻裏邊嘅變動，或者點樣計翻裏邊嘅固定咧？因為唔同嘅形態咧，有機會預示咗嗰個成本，我哋今次需唔需要考量嘅？咁同埋我會教你哋一個起步點，就係話。究竟我每逢去捉一啲，即係我做一個叫成本同埋收益嘅分析，我哋捉乜嘢出嚟擺咗喺頭先，令到你咧係有條不紊地咧 ，OK，即係唔混亂地咧去鋪排晒你想答俾考官嘅，最後咧決定做唔做嗰件事。OK，咁所以呢課咧應該係非常之有效，令到你咧成個成本會計非常有信心。咁呢課孖寶加點解我講孖寶咧？因為我成本會計淨係出兩課嘅啫，一個就係頭先所講嘅邊際式啊，同埋嗰個叫做吸收式啊嗰個啦。咁跟手，然後再到呢個，咁你就學晒成個會計嘅課程。咁我另外仲有條免費片，就係講一啲叫做形態屬性啊，就係成本嗰個。OK，但係嗰個我暫時得英文版，你哋可以去望一望，嗰個都係講廣東話嘅，應該都聽得明嘅。咁所以希望呢度呢堆精讀其實係幫到大家咧，增強大家信心啊，同埋最緊要係陪你操完題之後咧，你又知道由邊度開始起步啊，或者你知道啲龍溜位喺邊度啊，就唔好走一啲冤枉路去純粹盲目地訓練，但係完全唔知邊度起手嘅，即係操完10題之後都唔知道其實。應該其實要咁樣做嘅，因為盲目地操其實只會嘥時間嘅。咁我教咗你啲方法咧，你用嗰堆方法嚟操，睇下自己有冇進步，或者做一啲新嘅題目，完全未見過會計師公會嗰啲題目，佢有晒中文版㗎。咁嗰啲都可以你攞嚟操㗎嘛。咁嗰啲你又做唔做得識咧？咁我哋就喺精讀課程裏邊見啦。拜拜。